大家好，我哋見面啦。咁今次咧就講翻啲咧超級市場啊，或者啲酒鋪呢個尋酒記啦。咁其實之前其實我都講過一啲咧，就其實叫大家不妨咧去買翻一啲靚年份嘅香檳，就算你未見過，即係唔係一定要啲大裝嘅。咁好似今次咧，我就會介紹一支咧，咁我都係只不過喺一啲又唔可以叫超級市場嘅，即係高級少少嘅超市啦。咁就揾到一支咁樣嘅香檳，咁呢個叫做其實呢個香檳裝我都未見過嘅，叫做 JB Harry 咁個 vintage 咧就2002嘅。咁我就一見到呢支香檳，哇！一支2002嘅香檳只係賣緊唔使7嚿水，咦？咁我就真係非常之好喎。咁樣跟住，雖然我對於佢完全咩認識都冇啦，咁同埋其實我跟住之後咧，我上網揾咧，其實都冇乜資料嘅。咁但係唔緊要，咁我覺得一個咁靚年份咁樣，同埋佢主要咧，其實佢都係一啲咧Chardonnay 嘅提子嚟嘅，照佢呢度咁寫啦。咁所以就不妨買一支啦。咁樣就開嚟試一試啦。咁其實呢啲香檳咧，只要佢佢買嗰時個 condition 咧唔係太差咧，咁其實通常我都會咧見價錢好咧，就真係唔介意買一兩支翻嚟試下嘅。咁呢支咧，咁其實佢主要就會係90% Chardonnay，咁同埋就有10% 嘅 Pinot Noir 嘅。咁開嚟睇睇啦。嗱，咁其實見到咧個 cork 嘅 condition 咧，其實都幾咁其實咧，當我見到一個咁樣嘅 cork 咧，咁其實我就會覺得咧，呢支酒咧應該由即係佢 degorge 咗之後咧，就應該唔係太耐嘅啫。咁因為如果佢 degorge 咗好耐個 bottle aging 好犀利嘅話咧，咁其實咧你又會見到呢個 cork 咧，其實基本佢都會縮埋咗條直線嘅，咁佢就唔會有個彈性會彈翻開嘅。咁所以其實呢支咧，咁我估計佢咧都係一支 late degorge 嘅2002嘅香檳。咁樣其實對於我嚟講咧就更加有信心啦。一支即係起碼即係佢擺喺個酒莊裏邊咧個 aging 咧喺翻個酒莊裏邊，就並不是咧酒莊出咗街，跟住唔知擺咗喺啲咩地方。咁呢支酒咁其實我應該都會覺得應該都非常之唔錯嘅。咁其實而家好多人睇咯，其實你見到啲 bubble 聲其實都非常非常之多嘅。咁所以其實呢支酒應該都唔係啲太舊嘅嘢嚟嘅，即係唔會喺個 bottle age 太耐啦。咁而家一聞，咁有啲好 fresh 嘅 citrus 啦，咁亦都好 yeasty 嘅。咁yeasty 後邊咧，你會聞到咧一啲好明顯一啲咧一啲我哋叫做 stainless steel 啦，跟住有少少濕石頭啊咁嗰啲味啦。咁仲有少少啲 nuttiness 嘅，咁落口咯喎，落口，但係落到口咧，呢個感覺到咧會有些少咧一啲舊咗嘅味道啦，有少少老咗少少啦。咁佢就唔係一支完全係一支新年份香檳，你感覺到，因為其實你會感覺到一啲舊咗少少嘅有少少嘅檸蜜嘅味啦。咁其實佢嗰個density 其實好高嘅，成支酒嘅 density， 你感覺到咧佢係好會係好多嘢喺裏邊。其實但係咧佢又未化開嘅，個酸度非常之好啦。個酸度佢又唔係一啲好 sharp 嘅酸，因為其實如果譬如啲新些少咧，咁你個酸度咧就會覺得好 sharp。但係而家呢個酸度咧，你要覺得佢其實一啲好柔和嘅酸度。咁其實而家呢支酒成支酒落到口咧，其實係好舒服嘅。咁其實咧正話頭先啦。咁我都講咗少少啦。咁其實點解我亦都會買呢支香檳咧？咁其實我買嗰陣時咧，咁其實咧喺翻個樽嗰度咧，其實有時咧佢哋就會咧
雷射咗有些少曲喺度嘅。咁即係好似譬如呢一支咧，其實我跟住我影翻張相放大俾大家睇。咁其實佢呢度就寫住咗咧，有一個叫做0921嘅。咁其實好多時呢啲曲咁樣佢寫住咧，咁其實通常就係代表咗佢嗰個好多時咧會係酒可能係出廠嗰年份啦。咁所以其實呢支酒咧，其實我估計啦，同埋睇到佢個 cork 咁後生下，咁其實我好大信心會覺得咧，呢支酒咧其實係21年先 degorge 嘅。咁一支21年 degorge 嘅酒，咁即係其實嗱，通常如果你02年香檳，你入樽大約係03年頭到啦，通常啊，咁即係至到21年9月，咁其實都差唔多都有計數，都有翻19年啊，18年都有18年 on list 嘅。咁其實睇翻而家我飲到佢而家個狀態，咁其實我都覺得我個推算咧，其實都差唔多啦。咁其實咁其實我覺得大家真係不妨咧去呢一個一啲超市或者啲酒鋪或者啲高級嘅超市啊，去有好多時尋寶，因為其實我覺得好多時咧真係會有一啲咧好嘅嘢等緊你去發掘嘅。咁今日嘅分享到而家差唔多啦，多謝大家。若然中意我呢條片嘅，咁記得 like、subscribe 同 share， 記得俾多啲 like 喎。咁跟住我就可以即係我嘅 video 個覆蓋率咧可以再大多少少，等大家認識多啲咁美好嘅香檳。多謝大家。下次我就會介紹一支爆彈味嘅香檳，咁大家密切留意咯。